今日嚟睇呢間別墅哦，業主咧係將原本嘅裝修全部拆咗，總共花時6個月重新裝修嘅呢一套嚟嘅。我哋先從1樓度開始睇起哦。1樓嘅話咧，我哋係留咗個花園啦，接近有50個平方嘅，而且咧花園嘅話咧係做咗個地底硬化啦，包括咧呢邊嘅話咧留咗個茶室，玻璃棚嗰啲全部都準備好晒噶啦。大廳咧係做咗個現代簡約風格嘅。整體空間嘅話咧係接近有50平方啦，包括咧我哋見到啊大廳咧亦都係安裝咗我哋美的品牌嘅一個風管機喺呢邊嘅。餐廳位置嘅話咧放咗張大圓台啊，留咗6個人位，亦都係非常之闊綽嘅，而且咧配搭到呢一排嘅一個餐邊櫃啊，非常之大氣上檔次啊。連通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啦。廚房旁邊咧係我哋擴展嘅空間啦，留咗個公共衛生間，以及1樓係安排咗個非常之靚仔嘅一個長輩房嘅。樓梯上嚟嘅話咧，咁我哋見到啊呢個業主咧裝修咧係非常之重本啦，成個過道同埋樓梯咧都係用咗高檔嘅大理石嘅。2樓咧係做咗2間房間1個衛生間哦。咁啱啱見到呢個咧休閒間咧亦都接近有8個平方啦。呢個係我哋嘅一個大房嘅。咁見到1米半嘅床啦，以及我大衣櫃全部都做晒噶啦。跟住鏡頭我哋睇埋3樓先。3樓嘅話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咁房間嘅咧整體咧係接近有30個平方嘅。咁依家咧我哋放咗張1.8米床啦。咁呢邊過嚟咧淨係一排嘅一個衣帽間響呢邊啊，相當之實用。而且咧衛生間咧我哋見到咧亦都係配置咗個細浴缸響入邊啦。咁平時翻到嚟嘅話咧喺度浸下浴，亦都係相當之舒服嘅。我哋呢個景觀嘅話咧係望翻出嚟我哋成個花園入邊一個小公園啦，相當之舒服啊！呢間屋嘅業主咧係全新裝修啊，實用空間咧係去到180平方嘅，非常之靚仔啊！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評論區度留言俾我，我同你即刻過嚟睇呢套房嘅。